詩歌推介榜，李浩然、李石宏。好啦，嚟到年初四嘅晚上，再次有詩歌推介榜嘅時間。除咗有 Clement 之外呢，有 CMDA 基督教音樂發展聯盟主席 Anthony 嘅。大家好。唔知你有冇留意啦？無論詩歌界啦，又或者係社交網絡呢，都好多人呢，即係成日去翻譯啊，或者做啲新詞嘅作品嘅歌嘅喎。係啊，新年呢一期呢，應該就有人會唱一首叫《神來到》嘅。咁其實呢，就將即係一首流行曲啊，《財神到》改咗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唔討論呢改編咩歌適合，但係我哋咧想講下呢，即係原來可以做多啲翻譯歌，其實好幫到呢廣東話詩歌嘅發展嘅，因為可能係寫歌嘅人呢唔係好多。寫一啲好嘅 melody 嘅人真係唔係好多，但係呢世界各地好嘅詩歌、好嘅 melody 嘅詩歌就好多喎，所以呢將呢啲好嘅歌由一啲有恩賜嘅譯詞人去將佢變成廣東話呢，咁係一個比較快、比較容易嘅選擇。有時國語歌我哋要用就比較容易啦，咁當然亦都未必個個啲普通話好啦，咁但係有時可能係韓文歌啊、印尼歌啊等等，咁就好難我哋攞嚟直接用啦，咁所以都係翻譯都係需要嘅。同埋咧翻譯咗之後，咁嗰啲譯詞人慢慢就成長啦，咁啊有經驗啦，咁亦都令到好多人想寫歌，因為可能唱翻譯歌咪會知道廣東話詩歌其實有需要，咁慢慢就帶起一啲有質素嘅填詞人同埋作曲人出嚟。好，睇睇今個星期詩歌推介榜第5位，再一次上榜啊！曠野回聲復甦，作曲編曲主唱 Moto 亮，填詞歐陽俊生。係啦，呢個新嘅團隊呢，佢哋用一啲特別編曲啦，同埋例如係呢隻歌係12拍8啦，咁就係去描寫一個好特別嘅情景啦。啲風咧喺曠野吹過，啲枯骨就係重整嘅景象。咁作者希望呢，我哋嘅生命呢都可以俾神嘅靈復甦啦，同佢咧重新連結，重新咧認定咧耶和華呢就係我哋嘅神。第4位，新上榜 Endless Worship 我心中的寶座，作曲 Let's Dance Worship， 填詞編曲Salem Yan， 主唱 Tricia 張、李卓廷 Salem Yan。 係啦，咁 Endless Worship 咧就好多首嘅原創詩歌，20幾首我知道佢哋。咁但係咧今次應該係佢哋第一首嘅翻譯嘅敬拜作品嚟嘅。嗱，佢哋呢首係做得好好啦，咁係一首韓國嘅詩歌翻譯出嚟。咁原曲咧係一個兒童敬拜學校喺2006年差唔多20年前嘅出版嘅一個兒童嘅 CD 專輯裏面嘅一首歌曲，但係咧好得意咧就係咧20年之後嗰啲小朋友就長大咗啦，咁喺一個大學生嘅 camp 裏面咧，呢班韓國嘅團隊咧就做咗一個全新嘅即係 live worship 嘅演繹嘅 cover， 再寫咗一段新嘅 bridge， 就咧變咗一首新嘅歌啦。無意中咧就將一首舊嘅兒歌咧就唱紅咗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諗下喎，即係我哋一啲細個唱嘅兒童詩歌，可唔可以將佢即係嚟加段 bridge 啊，或者又重新嘅編曲啊，新嘅 live 嘅演繹啊，就將一首歌活化咧。憑耶穌的寶血，在十架你原被釘死，我已今得稱為
神從都不拋棄我，為我捨身大愛傾倒，我愛因主你是最好，主配得最高位置，心裏珍貴的至寶，坐在心中全能上帝，最好的獎賞是我主，主配得最高位置，心裏珍貴的至寶，願地掌管全能上帝，榮耀你一生愛你。第三位，新上榜 Worship Nations Cross 台港青年團契簡單呼吸粵語版，作曲周信光、璽欣、馬永泰、高成恩，填詞方文聰、李木權。呢首歌係上年11月啦，2025年呢最後一次台港青年團契喺香港嘅聚會嘅裏面呢，玻璃海樂團阿 Gabby 啦，同埋簡單呼吸原作者之一啦，阿馬永泰咧，就一齊演繹呢一首歌嘅國粵兩版嘅。呢啲台港聯成嘅作品呢，其實係好難得，以前呢係好少見嘅，將來亦都唔係必然嘅，即係唔一定會再常見嘅。所以咧，大家要好好珍惜咧，你哋而家有嘅機會啦。好想鼓勵更加多音樂人呢，可以跨出一步，放膽去嘗試做一啲可能例如跳出你嘅地域，喺香港以外同更加多人合作，去一齊做好基督教音樂。從旁叫喚我，仁慈的聲線，抬頭看是你施予我，猶如江白雪泥濘中擁抱，靈魂已在片刻結霜。你叫我進你懷裡，你叫我住你靈裡，深淵跟深淵回蕩，面對面貼近我，像透視我內心，觸碰內心，令的深處，讓氣息帶動我生命，在愛內結。第二位，新上榜讚美之泉，我的生命獻給你粵語版，作曲曾祥儀，填詞 Michelle Low， 都係翻譯嘅作品嚟嘅。係啊，咁啊，不過呢個呢，就係讚美之泉自己出嘅廣東話版啦，即係喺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 acoustic 嘅系列裏面。咁但係呢 Michelle Low 呢本身呢就唔係讚美之泉嘅人嚟嘅。咁不過 Michelle Low 佢就譯咗好多讚美之泉嘅廣東話版，亦都去交咗俾讚美之泉 submit 啦。咁佢哋批咗啦，咁認證係嘛？係啦，批咗之後更加認同佢嘅水準啦，直情去問可唔可以即係將呢個佢嘅譯本呢就變成官方版。咁所以咧就令我哋依家聽到，咁就係讚美之泉自己嘅聲涯去唱咯。傾出一生，全為主今擺上，尋主聲音，隨主方向，如是恩典，怎可枉費主所賜，唯願所作與你心意，前行無
無顧我代價，無言來背我十架，跟進主託付，求忠心不走差，赦免饒恕我罪過，誠然流血救贖我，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。第一位，又係佢哋再一次上榜。鹹蛋音樂事工轉回，作曲填詞 Glory 張，主唱 Glory 張、Don Young、Sample Slam、Joanna Chan、Benson at Photic， 又係鹹蛋音樂啊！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好多朋友都問我點解鹹蛋嘅歌會咁多首都上榜，好似個個禮拜都有嘅呢咁樣。咁啊，我哋睇翻數據啦，我哋客觀啲，其實佢哋嘅好多首歌都好高點擊嘅，已經有啲歌係上網得太耐，所以唔再上。咁但係佢差唔多輪住每隻歌都係高點擊。咁可能因為簡單易用啦，歌嘅結構又容易掌握。咁啊，門檻又唔係好高，咁啊，所以就好容易就好多教會都試去唱咯。係我哋之前講過啦，啲拍子啊、旋律容易掌握啦。咁另一個就係、即係可能佢完完整整有首歌有正歌副歌咁分啦。咁鹹蛋嗰啲歌嘅結構就簡單啲咯，用起上嚟就大眾化啲，可以咁講。國語嘅團隊呢，有好多個團隊啦，都係用呢個路線係容易掌握，令到更加多人可以普及到嘅。再一次聽聽呢首冠軍歌《鹹蛋音樂事工轉回》。在我年幼時，經已愛我，是我為孩子，召我出埃及地，是我漸行漸遠，向世界屈膝，不聽規勸，但你仍在這裡，你仍在這裡。在我年幼時，經已愛我，是我為孩子，召我出埃及地，是我漸行漸遠，向世界屈膝，不聽規勸，但你仍在這裡，你仍在這裡。我怎麼走，展開雙臂，眷顧看守，你愛測不透，醫好我傷口，唯有你，你是我拯救，你是我主，是耶和華我的神，渴望更深的與我拉近。你是聖者，住在我們中間，我願這生被耶和華你翻轉，在日子更新，不再兜轉，決定要忠心跟你。我年幼時，經已愛我，是我為孩子，召我出埃及地，是我漸行漸遠，向世界屈膝，不聽規勸，但你仍在這裡，你仍在這裡。教我怎麼走，展開雙臂，眷顧看守，你愛測不透，醫好我傷口，唯有你，你是我拯救，你是我主，是耶和華我的神，渴望更深的與我拉近。你是聖
者，住在我們中間。我願這生被耶和華你翻轉，在日子更新不再兜轉，決定要終生跟你。你是我主，是耶和華我的神，渴望更深的與我拉近。你是聖者，住在我們中間。我願這生被耶和華你翻轉，在日子